OK， 歡迎大家有睇 So Golf at Wado， 今日好榮幸請到 Edmund Green Life 嘅 Head Coach， 咁同大家分享一啲非常之重要嘅 message。可能好多人咧成日都係 slice 啊，或者唔知點樣向右邊。咁 Edmund 今日就會解釋俾我哋聽，究竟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。Edmund，OK， 咁我盡量幫下手啦。好啦，咁與一般球友嚟講咧，如果打右曲球嘅問題咧，咁基本上多數都係 cut face 喺 impact 時間都係打開咗啦。咁點樣可以好快咁樣即刻矯正翻？或者我唔想打一個右曲球，我想打一個由右至左嘅波咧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咁我做幾個調整就得㗎啦。咁第一樣嘢係咩咧？我係由個揸手裏邊係着重翻先啦。咁第一樣嘢咩咧？咁我哋一般嚟講揸手嚟講咧，如果一般嘅 grip 咧放平嘅話咧，咁你會留意翻手指骨啦。我將個 grip 係做翻 strong 啲。咁如果我就咁睇嘅話咧，如果垂低望嘅話咧，如果 strong 個 grip 咧，基本上就係你就咁垂直望咧，你會見到兩個手指骨嘅。咁如果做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已經係個 strong 嘅 grip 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個企位裏邊咧，亦都會落少功夫，就係咩咧？多企嗰時間咧，我會將一隻腳放喺前面，一隻腳放喺後邊。咁如果你做到兩個要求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你落棍時間咧，你會打嘅波咧，基本上你就會係由右轉向左噶。咁而家我開始試一球俾大家睇啦。咁好明顯啦。咁而家你做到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就可以打翻相同嘅效果噶啦，係非常之厲害。你會見到咧，全港其中一個職業教練或者球手咧打得最遠啊，其中一個佢係 Edmund 真係打得最遠嘅其中一個嚇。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一個 slice 嘅情況會出現咗，大家不妨成日重溫翻呢一段片段裏邊，究竟 Edmund 同我哋講咗啲咩？第一，握把啦，我哋個握把啦；第二就係我哋嘅 stance 究竟點樣企。所以繼續留意住 So Golf， 希望你哋繼續多啲 information 點樣 improve 你哋嘅 game。多謝 ，thank you Edmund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如果你想再留意多啲資訊嘅話咧，咁你留意翻 So Golf或者我哋嘅 channel 咁 OK 噶啦。Cool。多謝大家。